大家好，今日我要同大家講嘅故事叫做《莎莎出水痘》。首先，我哋要多謝小樹苗教育出版社有限公司。今日莎莎一早起身，刷咗牙洗面之後，佢就換咗一條好靚嘅粉紅色蝴蝶結背心裙，準備去朋友嘅屋企玩啊！同莎莎一齊玩嘅朋友仔叫Lola，佢今日好唔活潑啊，好似病咗咁樣。莎莎就問佢：你係咪發燒啊？Lola嘅媽咪同Lola檢查咗一下，佢同莎莎講：Lola病咗啊，我要畀啲藥佢食，不如你先返屋企啊，下次再嚟玩啦。幾日之後，莎莎覺得好攰啊，佢連佢最鍾意食嘅雞髀腸仔煎蛋飯佢都食唔落啊。莎莎發燒啦。莎莎照鏡嗰陣，發現身上有好多紅點啊！佢即刻話畀媽咪知：媽咪，我身上生咗好多痘痘啊！媽咪安慰莎莎：莎莎唔使驚㗎，呢啲係水痘嚟㗎，你一定係畀人傳染啦，唔使擔心嘅。水痘嚟得易，但係都去得快啊，好快就會好返㗎啦。莎莎覺得好痕啊，媽咪見到就同莎莎講：你全身都會出現呢啲紅點㗎，但係你千祈唔好用手去拗佢哋啊，只要保持清潔就得㗎啦。跟住媽咪就叫莎莎快啲去食藥瞓覺。佢同莎莎講：如果你頭痛或者發燒，就食啲藥，多啲休息，好快你就會好返㗎啦。莎莎真係覺得全身好痕啊，但係佢忍住唔去拗嗰啲水痘，佢淨係喺沖涼洗面嗰陣用手輕輕咁觸碰佢哋。好快，莎莎就唔再發燒啦，水痘都消失埋啊！莎莎康復咗啦，真係好啊！佢又可以同大家一齊玩啊！莎莎同Lola曾經都出過水痘，而家佢哋都好返啊！佢哋又可以開開心心咁如常返學啦。好啦，故事就講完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